大家好，我哋今日要開呢個熱風競技場，我係喺呢個現時點嗰度揾到佢嘅價格500蚊都尚算正常。我哋而家就嚟開啦，我哋有一位現場嘉賓，say 個 hi 啊 Hello！ 你想我種啲咩呢？哇，梗係種越貴越好啦。我哋而家就嚟開始開呢個熱風競技場啦。佢總共呢就有30包嘅。而家呢，我就嚟開始開啦。好緊張啊！第一包係冇嘢嘅。第二包都係冇嘢嘅。哦，兩包都冇嘢，有冇俾人呃啊？唔會嘅，佢有保底㗎嘛。你最想抽到咩啊？咁梗係竹蘭嘅631嘅 SAR 啦。哦，好罕有㗎嗰個。梗係啦。呢張普通閃。第3包嘞喎，全部都係普通嘢啫喎。第5包嘞喎。第5包啦，係喎，而家係第5包嘞喎，咁都考慮唔到添。而家就中咗第一張 EX。呢張叫咩名啊？哎呀！呢包都冇嘢添。哇！開咗咁多包，就得一張 EX 啊！會唔會係寶物沉歸底啊？而家都好難唔係啊，得翻咁少。哇！又冇嘢喎，即係可以喺邊度呢？有好嘢嗰啲會唔會仲喺現時點冇帶翻嚟？唔係啩？呢個係一個亞響嘅熔岩蝸牛。哇！又冇嘢嘅。哇！完全冇嘢喎，搞咩啊？暫時都仲係得一張 EX。緊張啊！哇！又冇嘢。唔通真係得要喺最後嗰5包先會中到靚嘢？哇！呢包又冇嘢，有冇搞錯啊？第二張 EX。
暫時都淨係得一張亞響的冒險咋。哇！呢個係竹蘭嘅螺絲雷隊，幾靚喎！暫時都淨係得2張 EX， 1張 AR 同埋 SR 都未出，真係搞錯咩？哇！第一張 AR 係呢個落雷獸。哇！只係得返10包都冇，先仲得佢1張 AR。可能好快有啦。哇！竹蘭嘅尖齒綠沙。竹蘭嘅烈亞綠沙。呢張好似好靚咁喎。佢呢張就係最難抽嗰張嘅普通版。哦。呢個係呢個嘅小霞嘅布里龍，有第2張亞響的冒險。哇！都係仲係冇咩嘢喎，點算啊？得返幾多包啊？而家得返啱啱好10包咋。最後10包，究竟呢10包會唔會有靚嘢呢？呢個係亞響的火爆獸，幾型喎！佢張 AR 都好似好靚㗎。第9包，係咪啊？呢個係第10包。哇！仲係冇嘢點算啊？會唔會喺呢包度呢？哇！呢個係派帕的藏寶栗鼠，好肥啊！亞響的火炮獸嘅 AR 果然係好型啊！哇！仲係冇嘢嘅，得返6包咋。哇！呢個係密集大蛇。最後5包，好緊張啊！哇！都仲係咁樣嘅，唔通真係要用 Last Pack Magic？呢個係第4張 EX 電擊魔獸。哇！又冇嘢，得返2包啫 ，SR 都仲未出啊！咦 ？AR？係呢個駱駝帽嘅 AR， 最後一包啦 ，SR 就喺度。亞響的冒險，亞響的火球鼠，派帕的貪心栗鼠，竹蘭的毒。最後一張究竟會係咩 SR 呢？
係 XL，唔通係竹蘭的46世 XL？哦，都好喎，係阿響的鳳凰 EXSL，好靚啊！好靚喎，真係最後嗰張咯。今日我就開完卡啦，拜拜。